中意食燕麥雪餅咧，就唔使去東莞排隊啦，自己整真材實料，煙煙韌韌，皮薄餡靚，仲識得留心，屋企嘅大細小朋友都爭住食。想做到煙煙韌韌嘅餅皮咧，配備好重要。Viu 爸咧反覆試好多次啦。嗱，首先準備150克嘅糯米粉，再落45克嘅玉米澱粉，白砂糖咧40克，唔食得甜咧可以放少啲都得嘅。再落250克嘅牛奶，呢個係水牛奶嚟嘅。想啲餅皮更加香濃有奶味咧，可以落125克嘅淡奶油，跟住盡情咁將佢撈均勻。呢個餅皮嘅配方咧好關鍵㗎，大家快收藏起身，打到呢種咁絲滑流動嘅狀態。想更加絲滑咧，我哋過西，再刮一刮佢，等佢徹底咁融化。咁過西之後咧，啲餅皮會滑好多嘅。蒸嘅時候咧，把水滴翻落去，我哋鋪翻層保鮮膜，再用牙籤吉翻個窿仔俾佢透氣。嗱，透氣唔會滴水㗎。蒸餅皮想掃得快咧，揀啲薄啲嘅散碟。但如果係厚嘅碟咧，你蒸多10分鐘嚇。我哋一滾水落大火蒸佢20分鐘。嗱，呢糯米做嘅餅皮咧好黐手嘅，我哋要炒翻啲手粉。如果唔係咧，到時會黐到阿媽都唔認得嘅。大概要炒個半就 OK 噶啦。嗱，千祈唔好用大火啊，好容易燶嘅。用個細火慢慢炒佢，炒到有少少微黃咧就 OK 噶啦。千祈唔好炒燶佢啊！炒完個手粉聞起身有少少米香味咁就 OK 噶啦。叮，蒸20分鐘啦。嗱，見到未有幾多水？所以一定要封保鮮膜啊！跟住我哋將個保鮮膜咧撕走佢。嗱，聞起身咧就好香啦。我哋再鏟嚟睇，嗱，裏面冇白心咧就代表已經熟透噶啦。依家咧趁熱將啲黃油倒埋落去，呢度大概50克黃油，然後趁熱將佢撈均勻。要熱嘅時候，啲黃油先可以充分咁溶喺啲餅皮上面嘅。嗱，撈到差唔多冇咁熱咧，就可以用手搓啦。嗱，用手搓咧先可以將啲黃油啊充分咁搓入餅皮裏面嘅。嗱，搓到均勻變絲滑咁嘅狀態咧，我哋可以做拉伸啦。嗱，俾耐心慢慢拉啊。啱開始拉時咧，好容易斷嘅，係正常嘅。嗱，想四身口感煙韌嘅咧，一定要慢慢咁拉佢，好似拉麵咁啊！拉越長咧就越好。就係咁樣嘅動作咧，重複10幾分鐘。嗱，呢個拉伸嘅過程咧就好好玩，雖然辛苦啊。拉到咁長咧都唔會斷，四身咧就唔會黐牙噶啦。即使咁樣用力揉佢咧，中間都唔會裂開嘅，見到未啊？而且有啲好薄氣泡嘅，又將佢扯到咁薄都唔會爆就 OK 啦，好似手套咁薄啊！用保鮮膜將佢包住，放冰箱冷藏備用嚇。趁啲餅皮冷靜緊咧，我整翻個經典餡料。嗱，落一碗甘味麥片，佢本身咧已經有奶有糖噶啦。想用更加香濃啲，落100克嘅淡奶油。食得甜咧，落多1匙羹嘅麥芽糖。開細火慢慢燎佢，煮到啲麥芽糖融化。嗱，煮到呢種結塔塔咁嘅狀態 OK 啦。等陣攤凍之後咧，會更加濃稠結啲嘅。嗱，啲餅皮放冰箱10零分鐘已經冷卻晒啦。依家將佢放喺手粉裏面，咁樣黐手粉咧，佢就冇咁黐手啊，容易包好多嘅。跟住好似擠牛肉丸咁，用虎口擠一個出嚟。嗱，唔好擠太大個啊，太大個真係食皮啦。比乒乓波稍微細少少嘅。嗱，全部搓好晒啦，有10幾個咁多。啲餅皮咧好黐嘅，我哋先用保鮮膜鋪張台。嗱，依家我哋開始壓餅皮。嗱，有擀麵漿咧就用擀麵漿嚇。嗱，中間咧唔好壓太薄，我哋邊壓薄啲。因為如果中間壓得太薄咧，好容易漏餡嘅。攤到呢種咁厚度 OK 啦。想穩陣啲，放喺碗仔上面。咁樣定型嚟包咧，好包好多嘅。每一個咧放1匙羹餡料，跟住包手法同包係好似嘅。嗱，包樣衰都唔緊要嘅，最緊要咧唔漏餡啊！嗱，係咪好似包小籠包咧？嗱，最後咧將個口封住，好關鍵啊！一定要封住個口，唔好俾佢漏餡啊！跟住多出嚟嘅頂咧，可以剪走佢，再揼少少手粉，唔好俾佢黐啊！稍微壓一壓佢，嗱，咁就搞掂啦。想個靚仔啲，擺喺紙托上面，咁咪有儀式感好多啦。哇，見到未啊？好煙啊！嗱，一邊整一邊偷食咧，都整到2大兜咁多啊！嗱，學識Viu爸嘅做法咧，唔使落東莞啊，自己都可以整到咁正嘅燕麥雪餅。哇，好煙韌啊，好好食啊！啲皮咧都有啲奶香味，好好食。重點呢啲餡啊，識得留心啊，好好食，好搭呢個皮，一口去食5個咧都唔會覺乾地啊。正啊！專登留嗰2個俾細仔嘅。嗱，雪餅啊，哇，好靚係咪？2個赞，这是宝宝吃的，这是比心，啊。